各位同學，你哋好多同學咧都考完試啦。黃老師咧睇過你哋份試卷啦，標點符號咧都仲係重災區喎。今日咧同你哋講下呢一個專名號嘅用法啊吓。專名號咧，你哋錯嘅地方喺邊度咧？我呢度咧就列咗少少出嚟啦，包括啲乜嘢咧？嗱，呢個真係好大意嘅錯啊！人名我哋淨係揀姓氏嘅啫嘛，係咪啊？千祈唔好揀埋個稱呼啊吓，記得。另外第二個咧就係國家同埋城市嘅問題啦，記住啊，你哋國家城市，我哋一定係分開兩條專名號咁樣去揀㗎吓。嗱，如果再有啲題目咧係出現咗呢一個情況，譬如係啲乜嘢咧，打落嚟俾你哋睇下先。如果有啲題目出現咗呢一個情況，譬如呢度中國四川省咁樣出咯喎，你哋個專名號又會點樣揀啊？我哋咧一定都係揀兩條專名號，咁樣分開去揀啦吓。又問下你哋先，四川省個省字揀唔揀啊？一定都要揀埋噶吓，一定都要揀埋噶吓，一定係咁樣揀噶喎。記得地方名嘅專名號用法咯喎。嗱，下面繼續啦，呢個新界大嶼山都一定係分開兩條專名號去揀嘅吓。呢度啦，小學名、公司名、餐廳名，全部都係一條專名號過，唔係咁樣樣分開嘅。餐廳名都係啊，咩澳洲牛奶公司啊，餐廳係嘛，乜乜乜茶餐廳，我哋一定係加埋茶餐廳呢三個字噶噃，記住啦。康朝加埋個朝字。三國時期咧，呢個時期就千祈唔好間埋佢咯噃，記得呢啲常犯嘅錯，下次考試唔好再犯啦吓。嗱，下面呢度再睇埋咯喎，哇，呢度又係錯得好犀利啊！你哋好多同學咧喺節日名加咗專名號啊，呢個中秋節節日名永遠唔會加專名號，記得啦吓。鬱金香個名雖然好特別，但係我哋都唔會加專名號。植物名、動物名，無論佢個名幾特別都好，嗱，好似啲咩緬因貓啊，我哋咧都永遠唔會喺動物名同埋植物名嗰度加專名號㗎。你哋一定要記得咯喎嚇。嗱，活動名稱咧，我哋係一定寫引號㗎，各位同學，引號唔會寫專名號㗎嚇。歌名啦，我哋係寫書名號。嗱，呢個下面呢個咧就最多同學錯咯喎。獎項名稱、活動名稱，我哋都一定係寫引號嘅。記得呢啲專名號嘅常犯錯誤咧，下次考試咧就唔好再錯啦，各位啊嚇，呢度好容易俾人扣分㗎。記住，拜拜。